你估都估唔到啊！呢個好似蝌蚪咁得意嘅嘢呢，居然可以解決你成個夏天嘅煩惱。今日就同大家分享3種唔同嘅食法啦，尤其係最後一道啊，大家要認真睇住啦。喺我哋廣東呢，真係由細食到大嘅，學識咗呢，就唔使再叫外賣啦。第一道，我哋貪靚嘅姐姐呢，夏天一定要試一試呢個奶香紅豆西米露啦。我哋提前浸咗一晚嘅紅豆呢，第二日直接抌入個煲入邊。再倒啲滾水入去，用大火煮佢30分鐘左右，然後直接喺個煲入邊倒一包西米入去。我哋倒嘅時候咧，記得要一邊倒一邊去攪佢啦。如果唔係啲西米咧就會黐成一笪笪。再煮佢20分鐘左右，關火再焗佢10分鐘，焗到啲西米中間冇白色點嘅時候咧，咁就好啦。最後再加翻2大殼紅糖同埋半支牛奶，將佢攪勻，咁就食得啦。啲紅豆咧係腍得嚟夠清甜嘅，啲西米咧爽口得嚟啊 Q 彈彈，好飲過奶茶好多，簡直就係呢個夏天嘅解暑神器。第二個係我哋個個女仔都要識得嘅紅糖薑棗西米露。天氣咧越嚟越熱啦，唔好成日掛飲凍嘢啦。咁今日呢個養生嘅甜品咧，一定要學起身啦。喺鑊入邊加翻幾片生薑、幾粒紅棗、一紮仔枸杞同埋1殼紅糖粉。呢個糖水好食嘅關鍵咧就係呢個優質嘅白西米啦。佢嘅配料表咧好乾淨嘅，冇啲亂七八糟嘅添加劑。出邊好多甜品店咧都係用緊佢嘅。咁樣3大包咧只需要個位數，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。想試下呢個西米嘅都可以去睇睇。再倒啲滾水入去，將佢攪勻，用細火煲佢30分鐘左右。咁樣一道暖粒粒嘅紅糖薑棗西米露咧就搞掂啦。飲完啦，由個胃暖到個身，真係好舒服。第3個就係我哋廣東經典嘅香芋西米露啦，就係由細食到大嘅。好多人以為好複雜啦，其實幾分鐘咧就可以輕鬆搞掂啦。芋頭披咗皮之後咧，將佢切成一嚿嚿，放入砂煲入邊，再加翻一紮仔冰糖，倒啲滾水入去煮滾佢。呢個時候再加翻半碗仔西米入去，一邊倒一邊去攪。如果唔係，啲西米咧就會沉晒底黐鑊啦。我哋用中細火煮佢20分鐘之後咧，冚翻個煲蓋，再關火焗佢10分鐘左右。最後再倒翻少少純牛奶或者椰汁入去，呢個廣東嘅經典香芋西米露咧就整好啦。啲香芋咧係好腍好綿嘅，啲西米咧又 Q 彈彈咁，仲有甜甜地嗰啲奶香味，嗰啲小朋友咧1、2碗都唔夠食啊！學識咗咧，快啲收藏起身試一試啦！最後咧，唔好唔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！